嗱，咁如果地震完之後啦，OK 啦，冇事啦，你又冇死喎。咁你咁你要做啲咩嘢咧？係咪即刻鳩衝出去？係咪鳩衝出去咧？或者咪即係打電話咧？或者調翻轉，有啲咩唔可以做咧？譬如話你住高樓大廈，地震完你架 lift 已經壞咗啦，你住30樓，你唔想咁快落街住，咁你又肚餓，呢個時候有啲咩唔應該做咧？嗱，地震之後第一件事就係第一樣嘢，check 下有冇漏煤氣 gas leakage， 一定要 check。如果係有 leakage 嘅，就即刻咧就刪咗嗰個煤氣掣，刪咗佢。如果冇漏就唔好理啦。OK， 然之後第二樣嘢咧 ，check 下嗰啲電線。有冇甩線啊？電線有冇爛？有冇斷？有冇截斷？有冇跌咗落嚟？有冇喺啲燈掣度甩咗就掂咗落地？因為一漏水咧，電死你㗎啦，明唔明啊？check 下嗰啲電線嗰啲 power line。好啦，呢個第二樣嘢，第三樣check 一 check 咧，你嗰啲 window 有冇爆裂？嗰啲窗。好啦，咁呢啲 check 咗先啦。咁然後啦，我哋有啲咩唔做得咧 ？A 嘅就係唔好食喺地下嘅食物。點解咧？唔係因為啲食物落咗地好污糟，污糟唔緊要嘅，照食我可以屙屎嘅啫。最大問題咩咧？我之前講咗話，地震有機會啲玻璃會碎開，玻璃碎撈埋你個麵包會發生咩事？就係食嗰啲玻璃落出嚟。你就一定死。你食埋啲玻璃碎。所以咧，玻璃落咗地下，啲嘢食落地啦就唔好食啦。另外啦，藥物，如果你嗰啲藥物咧都係跌落地咧，都唔好 consume，因為有機會撈埋嗰啲咁嘅嘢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咧，你災難發生嘅時候咧，你最穩健嘅嘢食其實就係一啲包裝嘅食物，譬如包裝嘅威化餅、包裝嘅餅係即係罐嗰啲嘢，係或者罐頭，獨立包裝嘅嘢，嗰啲係最好嘅。飲嘅水都係獨立包裝最好嘅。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唔好講地下有水嚟舐啊！除非你真係冇啦，冇你咪舐咯。因為你永遠唔知嗰個水係咩水。係咪啊？因為喺野外生存嚟講，我哋要 test 嗰樣嘢食唔食得、飲唔飲得水啊嗰啲咧，我哋要 test 3日嘅。第一日睇下會唔會屙，第二日睇下有冇發紅疹，第三日睇下有冇死。3日過後啦，我先開始進食嗰樣嘢。咁所以我哋喺食都市生存嚟講咧，我哋冇得咁樣嘅。所以咧，通常我哋最好就係儲備咗啲糧食啊。飲用水，咁你乜嘢咧？就係一開就用，一開就用，即係我哋食軍糧咁樣。即棄嘅，一開食完就抌啦。咁啊呢啲係最好，同埋方便攜帶。你可以帶住佢咧，去行去下個地方，去第二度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一樣好緊要嘅，地震之後咧，你都一定要做嘅。呢個好緊要。譬如話地震，你係咪你地震有時會啵啵啵，可能暈低瞓咗地下，可能擘大眼你發現咦冇事喎，地震完咗啦。第一件事，如果我暈低咗，擘大眼，兩樣嘢嚟嘅。不如咁樣講啊。如果普通地震震完，你覺得冇事啦 ，OK 啦，你冇暈過嘅，望一望你身體四肢有冇傷，因為有時有啲傷咧割開嘅傷啊。插咗啲嘢背脊啊，你 feel 唔到嘅，你係需要睇下摸一下，檢查咗個人一次冇傷，你先好行，明唔明啊？好似你睇戲咁，有時咧你唔知㗎，原來一喐咧嗰啲鐵已經喺度插咗落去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我地震暈過嘅，起翻身，唔好一開始咧就起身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有機會你四肢冇咗㗎啦，或者你有機會太大動作令到你嗰啲血管爆裂啊，或者嗰啲骨頭移位插死自己。我哋通常如果暈過喺一啲大戰爭嘅狀態，或者係一啲災難嘅時候啊，我哋一暈低咗咧，第一件事去 check 咧就係我哋咧第一樣唔好擘大眼先嘅，係咪啊？我哋會攞個口睇下有冇味覺，耳仔聽唔聽到嘢。個鼻吸下氣，睇下聞唔聞到氣味嘅 OK 啦。然之後咧，慢慢開隻眼，開到最好啦，開到啦，咁即係話咁五官冇問題咯。我係要逐個地方 check 嘅，check 咗五官之後咧就唔係起身嘅喎。開始望一望周圍，唔好擰頭住喎，望一望周圍，喐到嘅，
跟住之後咧就慢慢提個頭少少向下，OK 喐到，做啲動作去慢喐到，喐好似熱身咁樣。喐完之後咧就開始咧由手指嗱，你喐頭啦嘛，跟住到手指公喐下，食指如此類推，五隻手指喐晒，呢邊五隻手指喐晒，跟住咧就試下揸拳頭。揸到拳頭啦，就試下將個前臂提起，或者手腕提起，手腕提起先。手腕提起咗啦，之後咧就到手臂都喐到啦，做到 shoulder 呢個喐啦。咁即係咩啊？呢個 checking 就係 check 自己有冇斷咗手啊，有冇啲手骨折啊，或者有冇唔見咗隻手啊？得唔得啊？咁你 check 晒就知隻手完好無損啦 ，OK 啦。咁跟住開始咧就到腳趾，腳趾就揦下佢。揦下佢，好似手指咁樣，跟住腳腕，係咪啊？跟住你膝頭就屈啦，小腿到大髀喐。咁你而家就 check 咗四肢咯喎，四肢冇問題噶咯喎，喐到啦，四肢冇人喐到。跟住我就開始咧開始向可以喐啊嘛，咁我就開始擒起啦，慢慢扶自己身望一望啦 ，OK 冇事就回復坐低嘅姿勢先，唞一唞，再 check 多次坐低，再 check 下自己啲血嘅流動有冇問題啊，有冇暈啊？有冇唔舒服啊 ？OK 冇事啦，先慢慢我哋由地下坐低，跟住就睇下有冇凳，有凳咧就去坐喺張凳嗰度，跟住做復原姿勢咁樣，唞一陣冇事啦，真係冇事啦，先起翻身。呢個喺我哋極大衝擊之下嘅一個回復嘅步驟，明唔明啊？我唔需要寫啦，總之簡單啦，我哋一個人啦，瞓喺度，我哋瞓咗喺度噶嘛，我哋第一個地方 check 嘅咧。就係五官，我而家畫啦，眼、鼻、口、耳仔 ，OK 啦。跟住之後就 check 手指，前臂、上臂、膊頭，係咪啊？頸喐到啦，腳趾、膝頭哥、小腿、大髀，跟住好啦，跟住再喐個軀幹，跟住之後喐到之後咧，我哋就坐啦。第二步啦，就係咁樣蹲喺個牆角嗰度。回復翻個坐嘅姿勢 ，OK 冇問題啦 ，check 到冇乜暈啦。再第二步就係坐喺張凳嗰度，咁樣坐張凳嗰度，再 OK 啦，先起翻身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經歷啲咩嘢會用到呢樣嘢咧？地震俾嘢揼親暈低啦，飛彈襲擊爆炸啦，嗰啲衝擊波啊，衝擊波炸到你暈咗之後啦，因為其實飛彈襲擊衝擊波咧更加要用呢個動作去 check 啊，因為衝擊波炸完你有機會啲手腳冇撚咗。咁呢個知識就唔係地震嚟嘅，係喺打仗嗰度嚟嘅，即係嗰個窩鬆嗰啲嘢嚟。但係你套用地震都啱用，得唔得？如果你被埋喺瓦礫都一樣，都係要咁樣 check 自己，明唔明？喐腳趾，喂冇 feel 得冇咗㗎啦，真係斷咗，係咁樣嘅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室內我又講咗 checking 啊嘛，咁我哋我哋埋喺瓦礫之下可以做啲乜嘢？我哋埋喺瓦礫之下咧，嗱，你而家可以咧攻擊我啊，阿 Sir 你有冇被埋過瓦礫？你冇講啊，你埋咗先講啊，黐撚線，啲 common sense 嘅嘛，洗埋過一次咩？嗱，你被埋瓦礫咧，記住，如果係1噸嘅嘢砸落你嗰度，你必死無疑。點解你埋瓦礫可以生存嘅原因係因為你有呢啲三角形。你係喺空間與空間之中咁啱冇將你嗰啲器官砸死，然後你嗰個 circulation 依然用到，即係血液流動、空氣吸空氣你都完全用到，然後你個飲水 digestion 你都仲用到，你要有咁樣幾樣嘢加埋啦，你先可以生存。喺瓦礫生存幾樣嘢啊？第一就係你個 circulation， 你個血液流動嘅 circulation。第二樣嘢你個 respiration， 即係你個呼吸系統。第三你個 digestion。三樣嘢都係維持緊運作，你個人先唔會熄機嘅，你先可以喺瓦礫生存。生存嘅時候係講72個鐘，因為你唔飲水係會死。所以你喺水源附近可以調長你被救嘅時間，就可以由72 extend 到可能 double， 因為你有水滴緊。O 唔 OK 啊？千祈唔好飲自己尿液，冇用嘅，越飲越頸渴。唔好舐自己啲汗，唔係水就舐，我哋一定要清純嘅水，得唔得？就係咁樣嘅啫。好啦，咁喺埋喺瓦礫之下，我哋而家咧呢個人咧就用咗呢一個黃金三角形啦，咁佢就被埋喺呢個位啦。好啦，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喺個求生包，或者你真係好驚死嘅，你去旅行去嗰啲咁嘅地震咧，你好驚死嘅，你
你記住，你可以喺條頸鏈度，你帶一個哨子，係鐵做嘅最好，不鏽鋼啊或者咩都硬嗰啲硬身嘅，木都得嘅，硬身或者實嘅塑膠，有咩用？你避埋嘅時候咧，記住唔好係咁叫，因為你浪費緊你嘅空氣。你避埋嘅時候，你應該係要將自己嘅 circulation、respiration 同 digestion 降低。降低。你如果唔降低咧，你就會 promote 咗自己嗰個新陳代謝。新陳代謝一高咧，你就要食更多嘅嘢，飲更多嘅水維持生命。所以避埋瓦礫嘅時候喺一個被動嘅狀態咧，你係需要將你嗰3樣嘢降低，將你個新陳代謝完全降低。咁你求救嘅時候咧，一開波唔係咁吹哨子，你記住一樣嘢，當你一冧樓頭嗰幾個鐘，冇可能會有救援人員喺度，你都唔會 expect 咁快有救援人員。所以你喺嗰陣時嘅求救咧，可以好被動嘅。譬如話係你有個哨子㗎嘛，1個鐘一次。你個哨子你攞出嚟，我唔理半個鐘1個鐘啊！你要揾附近有冇附近要揾有冇啲鐵，譬如好多石屎坑落去咧冇聲嘅。你如果係嗰啲水管啊、鐵啊，你有啲鐵枝咧，你見到你係咁坑，隔一段時間。聽嘅，咁搜救嚟講咧，佢有搜救犬啦，佢有呢個科技嘅 detection 啦，或者係人手挖掘啦、聽啦，咁你啲夠㗎啦。好啦，咁你可能過咗1日度咧，你就 expect 咦嗰啲救援人員應該差唔多㗎咯，救災嗰啲都到咯，咁你嗰時就可以配合咯，或者吹一下，或者隔一段時間你聽到有啲跡象啦，你先吹。即係嗰個哨子唔係真係吹嘅，係你知道有啲跡象，你聽到好似有啲人想刮啦，或者行過啦，你就吹啦，即係咁樣，噗咁樣我就聽到啦。咁所以咧求救咧，你時候有嗰個你又有呢樣嘢之後，就我哋咧係敲呢啲咁嘅水管啊，呢度有個水管咁樣，咁你就敲佢啦，或者係吹個口哨咁樣發出聲音啦，就咁簡單嘅啫。我哋係透過傳遞聲音，因為我覺得搜救犬咧，佢少少嘅震動啊，少少嘅聲佢都聽到嘅。佢就會嚟揾你㗎啦。嗱咁所以就我哋梗係希望唔好避埋啦，避埋仲慘過你打游術俾人頸鎖啊！你聽，知啊？完全黑暗未必透到氣，空氣稀薄又多粉塵，你啲肺都吸晒粉塵㗎啦，已經死緊嘅人救翻出嚟，你都好多後遺症嘅，知唔知？嗰啲粉塵又有致癌咧，致癌物質咧。嗱，咁我哋喺室外咁樣啦，室外如果我哋喺街外邊，第一樣啦，如果喺街外邊。我哋一定要去一個空曠嘅地方，得唔得？空曠嘅地方，空曠嘅地方代表啲咩嘢咧？譬如你個露天廣場、維園、露天廣場，或者中山紀念廣場，或者係日本嗰啲好大嘅公園，嗰啲又好嘅。或者你簡單一個十字路口。十字路口、涉谷十字路口夠大啦，但係涉谷十字路口有咩問題咧？附近太多高樓大廈，太多燈柱，太多廣告牌，嗰啲地方有機會冧落嚟，你會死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喺嗰個城市入邊，譬如你涉谷，你邊度揾個公園啫？你喺街去，咁冇計，你真係要搏，你真係要賭博㗎嘛。咁你咪去涉谷嗰個。Zebra crossing 嗰度最大㗎啦，嗰度你有機會生存到。但係如果佢買一個土塔冇辦法，你抵死㗎啦嗰夏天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喺北海道嘅，可能多啲公園嘅，你咪行入嗰啲咩大通公園啊，行入去你咪舒服啲咯。即係最緊要嗰個原則就係希望去嗰啲地方係冇嘢跌落嚟。好啦，避免橫街，避免大廈隔離。唔係就啫，就你唔好喺個大廈隔離啊。明唔明啊？即係行人路，你平時行人路喺邊㗎？大廈隔離。係啊，我哋譬如喺日本、台灣，唔好喺大廈隔離避難。點解？因為上面有石屎剝落，玻璃碎裂，明唔明啊？或者近甚有人跳落嚟，你就死㗎啦。真啊！咁所以我哋唔會喺個大廈隔離啊，我哋係會行出去馬路空曠，然之後行出馬路空曠嘅馬路，周圍一定要冇燈柱、冇電纜。先得。如果你行出去個馬路中間，有啲電纜橫跨嘅，你唔得嘅。點解咧？一定要避開電纜一斷咧，一爛落嚟咧，撲街！高壓電纜咧，你就死㗎啦。你都唔使掂到自己啊！成個地下充電，你一掂落一起腳就電死自己啦。有冇上 IG 睇過教嗰啲電纜點樣逃生啊？佢講就係兩隻腳啊，要咁樣行㗎，兩隻腳要黐住個地下咁樣行。
你唔可以起腳㗎。你其中一隻腳起咗，你電死㗎啦。即係要完全喺滑步咁樣捽。滑步啊，係啊，滑步仲要係腳貼腳喎。哇！屌即完全唔起得喎。嗰啲係講緊最危險、最高伏特嘅電纜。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去郊野公園咧，或者去山邊啊，嗰啲高壓電纜塔咧，嗰啲就有機會咁樣電死你。你嗰啲就需要咁樣去做呢兩個咩？好啦，咁我哋空個地方避就係咁樣避㗎啦。你街外邊，總之幾樣嘢就係幾樣嘢啦。避開燈柱。大廈嗰啲因為有啲 window 有啲石屎 debris，OK。第二樣嘢燈柱燈柱都要避開嘅。第三電纜嗰啲 power cable 嗰啲電纜嗰啲又係電死你嘅。咁我哋一定要記住就係空曠地方呢幾樣喺街外邊。好啦，萬一你如果係有車嘅喎，有車咁你就 stay in the car 啦，得唔得？留喺架車入邊。而家唔係講海嘯地震啫，你喺架車入邊就因為有啲嘢跌落嗰啲玻璃碎都好，架車可以幫你保護到嘅。如果你話成塊石屎彈嚟就唔好講啦。抵死啊真係！不過我相信如果你買 Tesla truck 咧，應該唔會死嘅，因為近排嘅 Tesla truck 話咩打佢都唔穿啊嘛。嗰部車應該我話聽啦，我有啲 friend 成日話咧 Tesla 搞咩電車唔環保啊，跟住我同我啲 friend 講 Tesla 目標唔係搞環保啊，你搞錯咗啦。佢啲車係準備去火星用㗎。你諗到啊？點解要用電車啫？點解要架車唔爛啫？火星啊嘛，大佬嗰度係邊度喺地球啫？屌，真係啲人錯晒方。呢個秘密即係喺呢度講，唔好傳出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多人咧又同我爭錢㗎啦。你知啦，我啲大投資者嚟㗎嘛，你講完啲鳩嘢。OK， 嗱呢架車嘅話咧，我哋喺入邊啦，車款都可以揀嘅，譬如啲大型嘅貨車啊，即係Land Rover 嗰啲。係啊，啲硬淨嘅大型貨車啊，啲 Rolls Royce 啊，或者 Tesla truck 啊，嗰啲咪硬淨咯。你入去就貨 van 嘅都會爛嘅，即係你一定係嗰個車係鋼架做嘅，比較穩陣嘅，壓落嚟都壓唔冧嘅，壓唔扁嘅嗰啲車係最好。壓唔扁。知唔知啊？即係火車嗰啲咯。F1 嗰啲咯，F1 好硬淨㗎嘛，嗰個 monocle 嗰個兜。即係呢啲啦，如果你壓得扁咧，你 stay in the car都比較難。但係地震嚟講咧，都係應嗱，你戶外啲嘢跌落嚟咧，你一定要揾撚嘢遮嘅，所以你去揾嗰個車都可以嘅，你匿喺車入邊。咁但係問題係啦，好唔好匿入樓咧？唔好，會傾斜就收皮。一入你我哋講嘛，一樓同關科樓都撲街㗎嘛。如果你地震嘅時候，你諗住哇震喎，避開上面啲嘢啦，你行入去個商場，夠一樓二樓嗱。日本咧都好多機會唔會冧嘅，因為佢啲樓都好抗震。你行入去都可以安全，但係嗰個入邊有玻璃啊、有剩啊，咪塌落嚟咧，玻璃門咁咪塌落嚟咯，係咪啊？咪整死你咯！所以咧，就算佢啲樓點抗震都好咧，都唔應該走入去室內嚟，你應該係走去戶外。所以咧喺大陸啊、台灣啊、日本度咧，所有防災演練咧、地震咧，學校都係啦，全部一震咧就走去操場。走去戶外，呢個係必定嘅。你東京都係走去戶外，冇嘢好做，所以戶外嘅就係走去戶外或者入去你架車嗰度，唔好行去地下停車場啊，行去關科啊或者一樓啊，要盡快最快嘅時間走出邊。呢個就係戶外嘅求生嘅方法喺地震嘅時候。OK， 去到呢度有冇特別問題？有冇嘢我未補充咧？有冇嘢你覺得想再知多啲咧？可能我講漏咗嘅。完唔完整啊？你覺得夠唔夠？夠唔夠？如果你而家面對地震，你諗下你而家就地震，呢度嘅嘢夠唔夠你用？夠做。或者你夠唔？或者有冇啲嘢你覺得未知嘅？就你而家可以問埋啦。呢個地震如果喺個山上面咁點啊？Good question。嗱喺山上邊咧都係戶外啊嘛，山上邊。嗱我哋咧喺地震啊，唔係避震器咩屌？地震求生嘅時候咧，我哋記住幾個嘅原則。第一樣嘅原則就係咧，我哋避開一啲易碎裂嘅嘢，避開一啲瓦礫嗰啲碎片。跟住之後咧當然你要保持呢個冷靜啦，揾地方匿啦呢啲啦嚇。咁我哋喺山上邊咧，我哋就要諗啦。山上邊如果發生地震，你已經係登緊山㗎嘛。
有兩種山啦，雪山或者泥濘嘅山啦，有普通山。嗱，普通山我登山嘅時候，我遇到地震，第一樣嘢我要小心乜嘢咧？嗱，我而家講山啦，登山，你登緊山啦，登山。嗱，普通山嘅話咧，第一樣嘢我要小心嘅就係落石。係。因為地震咧，好多時候咧，佢落嚟嘅石頭唔係好似你個頭咁大嘅，係好似部車咁大嘅，佢係落石咁樣喺上面碌落嚟，所以咧。你喺山嗰度咧，盡可能喺啲路，你啲山嗰啲路啊嘛，你要小心啲，你會唔會好近呢啲斜坡咁樣？嗱，你咁樣，你嗰個好近斜坡咧，你就知啲石會咁碌落嚟，你要盡快離開呢啲咁樣嘅近斜坡嘅地方。喺山上面都盡量希望去一啲比較平、比較開闊嘅地方去 stay 嘅，呢個係你行山要知道去揾。你話至於會唔會樹冧咧？地震嘅話咧，樹係好少冧嘅，因為樹嗰個抗震力好高嘅，多數係地裂嘅啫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咁我要想落石。第二係乜嘢咧？你行啲鳳山，山洪暴發。哦。呢個你唔會諗到嘅山洪暴發，即係你如果行山突然間地震，你要馬上離開溪流、河道。河流、瀑布一定要即刻離開，點解咧？因為地震嘅時候咧，會令到佢上邊嘅水源咧唔穩定，或者加速流落嚟，或者佢震完之後咧個缺口多咗，啲水咪湧落嚟咯。所以咧，你地震嘅時候一定要小心落石啦，然之後盡快離開有水，即係你好啦，戇鳩，你室內又話要近水源，你戶外又話要離開水，你戶外離開水源係冇所謂，點解？因為戶外好少會砸死你。得唔得？你本身有水㗎嘛，你又要去空曠地方，因為呢個係戶外，所以咧我哋想山洪暴發，呢個係地震時候咧最常嘅你行登山嘅時候會出現嘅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話你登山你登山嗰個係雪山，嗱咁第一樣嘢佢變有落石，佢當然有落石啦，佢一定有石頭嘅，有石頭㗎嘛。好啦，咁第二樣嘢啦。你換除你冇山洪暴發，你冇水冇河流瀑布，因為有雪山，但係佢換嚟嘅係雪山。嗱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你喺雪山如果登山佢發生大地震，會唔會梗係會啦？譬如你北海道滑雪突然間9級大地震，喺呢個札幌小樽大地震，乜撚都死啦，實雪崩㗎。好啦，咁你點樣知道雪崩咧？就係雪崩又係其實另一個 topic 嚟嘅。雪崩就係你嗰個雪山落完新雪一段時間，要積咗好多雪，然之後嗰啲雪冇壓實。好鬆散嘅，然後加配合埋你個坡度係好斜，只要有少少震盪，簡單講，你行過攞支棍畫一圈，就會有雪崩。係啊，我哋滑雪㗎嘛，我哋滑雪就有時會咁樣，譬如個雪山好遠嘅，我哋就咁樣畫完之後咪界一條痕出嚟啊，呢條痕以下咪雪崩。咪冧咯，所以有啲滑雪高手好中意玩嗰啲冇人去嘅地方，嗰啲係粉雪嚟嘅 powder 嚟嘅新雪嚟嘅，佢覺得好過癮，咁佢哋梗係有技術啦。但係通常佢哋玩咧都知道其實去到嗰啲位咧會雪崩，佢有機會同個雪崩一齊滑嘅。唔好彩咪雪崩砸死自己，所以如果遇上地震喺雪山登山登雪山，或者你喺個雪山度玩緊滑雪咧，小心啲，你有機會遇上雪崩嘅。你就點樣去避開就係都係嗰句咧，離開好斜嘅坡度、斜坡，去空曠平原嘅地方，你會比較穩陣。呢個就係你登山嘅時候，如果遇到地震咧，你就需要。但係如果你話去到一個 scenario 係好似咩日本陸沉嗰啲戲咧。你喺戶外咩震到天崩地裂啊，火山爆發冇得救啦！你岩漿都出埋嚟咯，你都玩晒啦，你預咗你死啦，明唔明啊？咁仲有咩特別嘅嘢要我補充？登山之外，登山日本會遇到基本上地震。唔好問我搭緊船，因為搭緊船你講過啦。可以講，因為嗰個係海嘯嚟嘅。係，要講就海嘯先再講。海嘯我都可以講一堂俾你聽。我知嗰個都聽過啦，嗰個我知啦。咁聽過我唔講咯。聽過少少啫，咁你講埋其他嘅都要。好，進站啊嘛。跟住喺日本有可能會發生，除咗上山雪山，跟住搭緊 lift 咯，運 lift 咯。lift 都講過。如果係嗰啲好舊嗰啲咩明治時期嗰啲幾百幾年嘅樓，咁係咪都一樣咁計啊？嗰啲好撚舊嘅樓。跟翻呢個方法啦。都係跟翻呢個方法啦。係啦，佢嗱咁講，佢如果用木起咧，
紮落嚟就冇石屎咁死嘅。係。同埋木起嘅屋咧都比較又唔會話好耐抗震。係。冇咁危險嘅，但係咧，如果你明治起嗰啲屋咧，你都係要跟翻呢個 map 嘅。都係跟翻咁樣。因為你要求你室內啊嘛。但係你明治起嘅屋咧，我咧通常都係1、2層。係啊。你夠時間走出去嘅。哦 OK。係咪？你未必需要留喺入邊嘅。係。譬如你咁啱喺客廳個門口嗰度，真係攬出去啦，仲諗咁多嘢咩？係啊。OK，仲有冇特別嘢？都冇啦。冇啦係咪啊？冇啦。咁今日咧呢個堂咧比較全部實用嘅。我覺得最好嘅即係最啱你要記，一定要記住就係呢樣。如果萬一真係暈過啊，啲爆炸發生過啊，你要 check 自己。因為地震咧有樣嘢就係咧，唔係震嗰下整死你㗎，有機會係震完。補多少少俾你，有機會震完你第二次傷害就係我喺間屋 survive， 然之後震完我又唔記得 check 有冇漏煤氣，結果咧我就諗住開火煮食，一撻就嘭一聲爆炸，自己就死咗。或者你好肚餓。諗唔到呢啲嘢，跟住見到地下有個包拿嚟食，有玻璃碎啊，食死自己。或者你開個櫃。係啦，開個櫃諗住攞啲嘢，啲玻璃全部都玻璃跌落嚟砸死自己，明唔明啊？通常係呢啲位啊，或者你開個櫃把刀飛落嚟插死你。所以咧通常地震嗰下咧未必會死嘅，係你震完之後 set 圖好，你再搞嗰啲嘢咧，因為你所以呢個講檢查咯，你冇檢查自己，冇檢查個地方，你就會出事。譬如我連自己都冇 check， 我行一行諗住食嘢行，原來失血過多，到你知嘅時候都暈低死咗啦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另外地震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出咗去，都係仆街嘅呢啲嘅嘢，出咗去唔好折返。係。但係譬如你睇新聞話有個人出咗去為救寵物就死咗，英雄嚟嘅，因為寵物如自己仔女啊，應該啊，佢應該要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萬一出咗嚟，記住出嚟折返咧，結局咧九死一生嘅，多數都係死嘅。睇你想點啫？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係一定要做嘅呢樣嘢，英雄㗎啦，我自己一定要做，去咯。但係你要諗你 no return。係要咁諗嘅，好似啲花 fighter 咁樣911，佢救完一個翻入去救一個，佢都諗唔會出嚟㗎啦，係做呢樣嘢，所以英雄咯。所以如果你話你諗住自己唔想死嘅，no return㗎，你唔好翻去啦，出咗去就出去，有咁樣行咁遠。如果你話我要救人嘅，打定輸數㗎啦，盡力做咯。個天如果唔想你死，你自然做完行翻出嚟㗎啦，咁得先啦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就係啦，係咁多啦。咁地震就上堂有冇講預測地震啊？講咗啦，10年一次咯。10年一次，但係係啦。咁講多少少地震預測就係我哋如果真係好想預測地震咧，睇多啲地震嗰啲專家嗰啲報告。佢哋通常日本咧都好興講嗰啲專家報告，佢會話俾你聽佢哋預計幾多年幾多年內會有一次大地震，唔好。危言聳聽咯，佢講出嚟你要諗下係咪真係會發生咯？你要搜集資料，譬如話呢個專家講可能呢10年內會有一次大地震，跟住咁啱又講開嗰本預知夢嗰個作者又話下年會有大地震，跟住我而家搜集資料，今年已經有2劑大地震咯喎，我咪要 record 低啊！咁即係下年個大地震機會率高好多咯，咁我哋要準備定咯。去到冇事 OK 拍手去旅行玩，有事嘅自己可以。叫做執生啊嘛，大佬，即係我哋係知，即係我哋預計唔一定希望佢發生，我哋預備唔係因為我哋叫死，我哋係預備因為我哋知道可能有機會發生，有機會就夠啦，我哋就要準備。咁所以就唯一能夠預計到地震就係之前講過10年一次啦，跟住我就寫咗啦，95年有阪神地震啊，跟住你下年就30年啦，咁所以南海海溝大地震就啱啱阪神下邊咧，亦都好大機會就發生一次，咁所以我哋咪拭目以待咯。我上年3月講咗地震啊嘛。今年而家4月我又講地震啊嘛，咁如果我下年8月或者下年7月再講地震，咁嗰4個沒藥㗎啦，咁我而家咧就以此片為鑑，係咪啊？咁希望咧我哋而家地震海嘯做定俾你哋，下年咧如果真係發生嘅，你哋可以安全。最緊要發生地震前，你準備好自己，儲定好糧食，同你啲屋企人咧建立好一個聯繫。譬如話發生咗咩嘢，我哋喺邊度集合？呢啲資料我唔重複啦，你喺我講戰爭堂嗰個特別課，你去睇翻，因為啲嘢一樣嘅，我唔會再重複。因為喺嗰度講過啊嘛，我話打仗嘅時候咧有個safe place，要 meet up 你啲朋友，有
有個communication，呢啲都係災難發生嘅應變，所以我唔會再重複，要睇就嗰度睇。OK，今日咁多，好落堂。啊。